尋日喺 Thread 度咧出咗個 post，就問下人點樣可以拍波拍得快啲咁樣。咁我 review 咗好多，但係都未必記得晒。以我印象中咧就係講緊個手指啦，用手指拍波啦，用膊頭拍波啦，用 core 多啲啦，咁啊同埋配合步伐啦咁樣。亦都有啲人建議我去睇翻 Coach 灰之前教拍波嘅片啦，which is 我頭先已經睇咗啦。咁啊講緊點樣用手指啊，點樣膊頭帶動啊咁樣。今日應該係睇到片，因為琴日出完 post 咁就睇咗好多留言咁樣，但係忍唔住啦，我就今日即刻練一練手指先。手指拍完，但係其實咁樣手指拍波咧，係食到好多前臂力嘅。其實膊頭都有用到力，而家 feel 到膊頭有啲酸，但係最主要係個前臂用咗都幾多力。頭先都嘗試見到阿 Coach 灰咁樣拍，我都想咁拍，但係好難嘅。咁頭先亦都嘗試用個手指啦 ，which is 比我平時真係用手掌嘅話，手指係個 response 係快咗嘅。咁啊，仲未好可以用手指 control 到個波去邊個位。咁再努力練習。最尾都講翻句啦，Thread 上面都好多人俾到好多有用嘅意見嘅。咁啊，多謝大家。有睇過，有留言支持過，有俾到意見我嘅，咁啊全部都多謝晒，多謝晒，收晒。咁啊都係啦，收完意見就要努力練習。今日係我手痕嘅，因為睇完片你冇可能唔練嘅，睇多啲片就練多啲，咁樣就開始睇下，希望半年後有一個好好嘅進步。咁就算冇嘅，其實呢啲 experience。賺咗都冇壞啊，係咪 ？OK，咁啊，我繼續練波先啦 ，peace。